再同大家講講我哋呢個單位嘅特點同埋佢嘅優勢同埋佢嘅賣價究竟如何，一定會俾到你一個好驚訝嘅一個價錢。當時我就因為俾呢個海景吸引咗之後咧，先至買咗呢個項目，買咗呢個單位。大家可能知道我心中諗咩㗎啦，即係依家我單位係蝕咗100萬。Hello， 大家好，我係 Simon， 又係我同大家介紹呢一個筍盤嘅時候啦。嗱，大家見到我隔離咧就係金灣華發上島嘅，見到我呢個 mon 都知道啦。我依家嘅定位 set 定去咗呢個龍崗九魚灣嘅，冇錯啦，就係翻我依家屋企。但係咧就唔係憑我屋企嘅，係隔離鄰舍嘅話咧就知道我係做地產嘅，咁跟住咧都叫我去睇下推一推佢嘅單位，睇下有冇人可以睇啱佢嘅自己嘅一個屋企啦。因為佢都係冇點入住過，所以全新嘅。咁跟住嘅話咧，就想睇下放出去，想攞錢嚟用。所以我哋依家咧就去緊龍崗九魚灣嘅路上。咁自從我哋二手業務開展咗之後咧，有唔少嘅呢一個個同胞啦，包括我哋內地嘅業主啦，都叫我哋咧去推介一下佢哋嘅單位，因為咧想同大家咧去廣而告之，睇下有冇揾得到適合嘅有緣人。租盤咧依家其實咧都慢慢係陸續開展緊嘅。如果大家咧想過嚟內地，想租一套單位住一住，感受下當地嘅呢一個生活氣息之後，再決定買樓咧，其實都得嘅。我哋都有團隊咧負責租盤嘅業務，所以有需要嘅話咧，其實都可以 call 翻我哋。我哋依家咧就到咗龍崗九魚灣呢邊啦。一陣咧，我哋上到去呢個單位咧，再同大家講講我哋呢個單位嘅特點同埋佢嘅優勢同埋佢嘅賣價究竟如何，一定會俾到你一個好驚訝嘅一個價錢。相信大家都見到呢套單位嘅一個朝向同埋景觀啦。朝東嗱，前面7座咧就係我屋企嘅方向。我屋企咧同呢個單位咧係一模一樣。我係04，不過呢個係05，所以望出去咧都係望到我哋嘅呢個海景嚟嘅。當時我就因為俾呢個海景吸引咗之後咧，先至買咗呢個項目，買咗呢個單位。咁依家咧我哋睇翻咧，同我屋企同款嘅呢一個朝向究竟如何嘅？佢嘅開間咧大概3.4米左右嘅。所以我哋呢個廚房咧就係咁啦。唯一咧我同個廚房唔一樣，我廚房咧就係一個平行線嘅線型，但係佢呢個咧就入到嚟咧會有翻一個3個露台咧係菱形嘅。嗱，大家見到，所以我同佢咧就廚房唔一樣，其他咧都大同小異。佢亦都係多咗幾個方咧喺呢邊位置。嗱，佢係做咗大星盤，我嘅唔係大星盤，我嘅係中間有個橫梁嘅，所以佢呢個 OK 啲。我哋都一樣擺嘅係單門冰箱，係啊。好啊，再睇翻個起居室呢邊嘅話咧，就係佢嘅客廁啦。嗱，見到啦，都未拆封過嘅，所以業主咧就一直都未嚟住過。呢邊咧就係佢一個細客房，細客房咧做到270度嘅呢一個飄窗位，所以利用起身嘅話咧，做個衣帽間咧、榻榻米咧亦都 OK 嘅。呢邊咧就係客房。客房望出去咧係一樣可以望到我哋景觀露台所望出嚟呢個海景嘅。因為今日天氣比較霧霾、煙雨朦朧，所以見到唔係好靚。但係如果天氣好嘅時候咧，其實可以望到對面嘅橫琴。大家見到呢個係港珠澳大橋西延線嘅鶴港高速嘅一個橋梁嚟嘅紅河大橋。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套間啦。嗱，主人房套間咧係帶翻呢一個廁所嘅嚇。跟住呢個咧就係揼咗飄窗，做咗我哋嘅一個房間嘅位置。嗱，可以望，又係望到我哋呢個海景，望到我屋企嘅7棟。我屋企呢間係出租緊嘅，就配咗少少家私嘅話咧，就租咗都係俾一個年輕一個創業嘅一個年輕人。所以我哋依家見到呢個戶型，佢呢個玻璃係自爆嘅。到時如果係啱興趣咧，可以叫業主去處理嘅。不過呢個都係。點解我講呢套單位咁冇激情呢？係因為嘅話咧，當我知道呢單位賣嘅價錢嘅時候咧，我就係 feel 到哇，真係跌得唔少。當初我買嗰個前面嘅單位嘅時候咧，係因為佢做1成首付，咁跟住咧望住去海景，20幾萬咧就可以上車啦。所以當時就動心
買咗啦，因為當時係同一個英國華僑咧去視頻睇樓睇嘅呢套單位嘅，但係佢冇睇啱，我自己就動心就買咗啦。依家嚟講嘅話咧，當時我大概係260幾嘅價錢買嘅總價，但係大家估下呢一套單位，呢套單位同我同樣嘅朝向，依家嘅掛牌價94平，我嗰個89啫嚇，依家呢個係94平方，業主嘅掛牌價係168萬，即係大家可能知道我心中諗咩㗎啦，即係依家我單位係蝕咗100萬，所以首期都蝕埋，包括呢幾年供嘅月供同埋利息都蝕埋嘅。但係呢啲嘢咧就大家都預估唔到嘅，因為我自己做呢行都預估唔到。當時咧因為剛需，所以要買。如果當時我知道咁嘅行情嘅話咧，我肯定係着重三鄉嗰邊啦，係咪先？所以呢個預估唔到嘅。所以呢個格局咧，其實我都中意嘅。3房2廳2衛算係一個剛需戶型嚟講比較貼切嘅啦。咁依家咧168萬嚟計嘅話咧，同大家計條數先。按照個總價168萬。除以94即係圍落嚟係17800左右嘅單價。當時我哋前面嗰排咧係去到28000、29000嘅單價嘅，依家係回跌咗1萬幾以上啦。所以的而且確比較肉赤。咁呢個區域同大家講下，隔離咧係鄰里中心。大家見到白色呢一個建築咧就係鄰里中心嚟嘅，入邊你有街市，跟住有超市，有翻呢個農貿市場。咁對面咧就橫琴噶啦，唔使講，呢度翻關口咧就係20幾分鐘嘅。上高速之後直去往東邊行就係人工島嘅珠海口岸。咁呢度距離華發商都咧步行，我講嘅係步行啊，6分鐘你就可以行呢個小區過去，去到華發商都噶啦。圖書館、檔案館、濕地公園、出邊海邊嘅情侶路都係你周邊步行可到嘅一個範圍。所以呢個單位咧性價比係好高，160萬、17000幾嘅單價嘅話咧，可以講係比較筍嘅。因為依家前邊嗰排嘅二手行情賣緊嘅單價咧，其實都係2萬左右，2萬出頭。咁我入翻少少嘅話咧，我有翻咁嘅景觀，我覺得算係一個值得推薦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咧，歡迎聯繫我，帶大家去認識下呢個鄰居先。所以有興趣嘅話咧，我哋到時會詳細介紹下呢個單位嘅一個情況，有更加多嘅上盤再介紹俾大家。拜拜。